我真係想喊啊！我哋可唔可以做個攬同埋錫錫咧？你中意啦，你問過佢哋先喎。我由呢個開始攬先。嚟啊！你用吉他揞到我。好彩係吉他啫。綠色吉他，好耐冇見，近來好嘛？錫啖先啦。我堂未幼咗，即係嗰個紅色跑車堂未粗啲啊！喂，好開心，哇！我好感動，我真係好感動。哦，我個鄰居啊，君如以前住喺我隔離㗎，好開心㗎，佢喺我隔離住嗰時。黐線㗎，佢成日喺度焚機啊，所以我咪搬走咗咯。跟住你走咗之後，我都走咯，因為你唔喺度咯，所以我咪走咯。咪好老公嚟㗎，因為我哋有時交流下湊仔湊女心得啊，我好感動啊 I miss you。 ！I miss you too。好啦，等我睇下先。哦，仲有呢個鼓手係嘛？啲鼓手咧，通常好少聽到佢哋講嘢嘅，一講嘢就好大鑊㗎啦。有咩要澄清啊，或者要講啊？你聽到我把聲啊？哦。可唔可以 po 君如把聲俾我呢度 Yes。聽唔到我把聲，因為啊，聽到啊，聽到啊。我聽到啦。OK， 導演擺咗。有咩幫到你啊？因為咧，我話觀眾聽到嘅，我話有啲鼓手咧，通常鼓手好少聽到佢講嘢嘅。佢哋一要發言咧，就發言啲好大鑊嘅嘢嘅。係因為平時谷埋，唔敢講嘢，一爆咧就爆到。你有冇嘢爆啊？今晚？仲有咩爆咧？好多喎。有冇新嘅？舊嘅就好多，最新就冇。冇新嘢。係冇新嘢。OK， 再保持狀況。OK， 好 fit 啊！你 keep 得。多謝君如姐。唔係君如妹。咩君如姐啫？君如妹，唔好意思。人哋先至話係小妹妹。君如妹。好啦。多謝晒。哇！咦 ？Joey 係吉他神嚟嘅，係嘛 ？Joey 吉他神嚟嘅，好。但唔係我嚟嘅。你嗰陣時拍 MV 嗰個，我未加入。嗰啲係咪都冇我㗎嘛？你係咪？喂，你 keep 得好好，你哋係咪食咗超級特級防腐劑㗎啦？點解你個嘅樣都一樣？唔係阿 Joey 仲喺好多演唱會我都見到你吉他神嚟嘅，你仲喺度保持住你嗰啲手指好靈活啊！可以攬先。我擺後面。好衰啊！好，仲有冇？最後尾Gary，OK， 明白。你好，新相識。我哋咪全部打晒招呼啦。OK，Patrick。點咧？我要同你算一盤舊帳。哇！嚟啊！咩事？當年個 MV 我19歲，卜卜脆就變咗太極。益你啊！益我？你知唔知佢叫我擔住支煙啊？導演叫擔住支煙之後咧，我就成為唔到一個女主角。我跟住做咩啊？我做人小三啦，妓女啦，舞女啦。喂，呢啲全部都為你帶嚟呢啲影后啊，大佬。好聽咪喜劇之王咯，唔好聽嘅咪諧星咯。喂，你有乜嘢賠翻俾我先？賠咩？賠，梗係啦。喂，我想當年我都係18歲啫喎。即係懶風趣啦，係嘛？我唔覺得喎，佢啊好鬼衰。咩事？我一去到現場，我就見到 Patrick 對眼望住我。哦，做咩電視台
派條咁嘅女俾我。我知你諗緊乜㗎？你啊最好諗有淑貞啦、吳嘉麗啦、朱茵啦、劉嘉玲啦，又或者係你講得㗎嘛？講你講得你係真啊係嘛？真係我唔係咁嘅人嚟嘅，我要你唔係咩人啊？澄清一下，即係如果俾我有得揀嘅話咧，係啦，我從頭再揀。因為我品味比較高，個人品味比較高。哦其實我真係好想揾翻阿程大嫂啊！嗰時都未有程大嫂，你唔好亂咁嚟啦。呢啲時空交錯總之你㗎嘛，話，如果俾你再有得揀，你梗係揀翻我啦，係嘛？梗係揀翻你啦。係咯。又有程大嫂，又有洪興13妹，哇，乜都齊。嗯。係咯。其實我想講一句咧，其實當時咧，我係都未夠紅，你哋都未夠紅，係咯所以係冇得揀。即係我哋係更加因為第一隻 MV 嚟㗎嘛，我哋係啦，but 人生嘅嘢係冇得揀嘅，冇得揀嘅情況之下咧，都成為經典。啊，就係呢首紅色的跑車啦！哇！嗱咁我啊，好恨唱啊！你話㗎嗱，大家今晚犀利啦！太極成吳君如紅。